喺 OpenRice 講會軒有個咧幾平嘅套餐。今日咧同啲朋友咧就試下呢間酒樓咧，一嚟就嚟咗個前菜先，冰鎮鮑魚，睇個樣都幾靚仔啊！因為佢有6個人嘅餐，有6份嘅，所以咧一嚟就嚟齊晒啦。主要都係牛肚啊、牛雜啊、牛腸嗰啲啦。佢個餐牌都有其他嘅餸可以散叫嘅，其實就選擇唔多啦。我諗佢呢個主要都係做套餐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都有啲煲仔菜啊。咁我哋加咗一個咧，就係呢一個三蝦乾撈粉絲煲，就係呢一個啦。都有臨時加咗嘅，因為嗰個套餐真係唔夠食。咁佢當有啲燒味啦，同我哋加咗一個呢個拍團肉餅，呢個就偏鹹啦，但係都煎得幾香。仲有啲咕嚕肉啊、小炒王啊等等啦。後邊就有啲鮑魚啊、翅嘅組合啦、龍躉呢啲，基本上就係一啲酒樓有嘅菜式啦。你睇到佢個景，其實都係一個酒樓。好啦，甜品就係芝麻卷。好啦，今晚食完飯呢，就喺尖沙咀 Carry Hotel 樓上7樓嗰度呢，有個吧飲嘢嘅。好耐冇嚟啦，今日適逢都幾好天，所以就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啦。同埋呢度飲嘢都幾舒服㗎，唔貴啦，100零蚊杯啦 cocktail。呢個環境都幾闊幾大嘅，都有嗰啲泰國嗰啲 rooftop bar 嘅 feel 嘅。咁你見到呢兩望係嗰個 bar 啦，中間然之後就開始入去咧嗰個飲嘢嘅 area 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佢都影到晒嗰個成個 area 嘅。個海景都好靚下㗎，再行前少少俾大家睇下。今次嚟呢間酒樓就係 I Square 24樓港匯 T， 其實佢都應該開咗一段日子㗎啦。而家就有啲套餐，所以就再嚟試下啦。咁你見到其實佢主要都係做唔同嘅套餐。價錢都唔算太貴，2000零蚊就有12個人啦。咁我再影下個裏邊俾你大家睇下啦。而家啱啱食完飯，星期5晚10點鐘都唔算話太多人，都走晒啦。有啲套餐嗰啲 menu 就唔擺到嘅，一入門口咁你就會睇到㗎啦。呢度影到咁多啦，下次再有咩好嘅酒樓就介紹俾大家啦。拜拜。